就都但就好做得嘢嘅，同真人係一樣喎。啊唔係真人咧，我已經係判咗死刑㗎，因為我結咗婚，有個好惡嘅老婆。咁啊係咯，咁啊有對手有阿偉哥啦，主要對手同埋阿子玲啦。咁喺度，我希望大家俾啲掌聲子玲先，因為佢琴晚贏咗最水愛嘅女配角獎。係啦，不得了啊，不得了，馬拉邊好，偉哥，啊係子玲，子玲先，你先啊。我喺劇裏面嘅角色就叫做杜善花啦，咁就係護士長嘅，咁啊同阿洪永城就會有針鋒相對啦，因為我有個前度男友叫做陳山聰，咁啊後期就會同阿校哥啦，同埋偉哥啦，我哋有個三角戀嘅。三個戀，好，係嘅。咁啊，偉哥，我喺實習天使裏面咧，我係一個急症室嘅護士長啦，咁啊都係好似我平時做開嗰啲好有霸氣。即係我係好中意照顧人嘅。係啦，咁啊好中意照顧人，冇錯啦，好有霸氣嘅，咁啊亦都係可以管理好晒所有啲人喺急症嘅時候啊，有苦燥啊定係點樣啊，我都可以安撫好佢哋嘅。好嘅，跟住到呢度，發生到。我喺實習天使裏面咧就飾一個註冊護士啦，叫曹火火。唔知點解係好燥底嘅，成日鬧人，希望唔會嚇親大家。真人好唔同喎。係咩？好，蔣老師，阿長，我喺戲裏面係做阿香香嘅爹哋， Hello 老豆。咁就佢一個幾奇怪嘅人，咁所以個名都叫奇人。咁佢就中意研究 UFO 嘅，咁喺劇裏邊咧就同醫學就無關。咁就但係都幾有趣嘅角色，希望大家留意。好，張哥。我咧就係資深護士，咁我叫許許，咁啊許許 Sir 就係許師傅嚟嘅。咁本身做嘢就好 hea，不過咧呢個人黑我徒弟咧，我就會同佢上頭，同有啲摩擦咁樣咯。好，咁啊跟住 Tony 講先啦。有你我都要俾一個掌聲 Tony 先㗎，恭喜晒 Tony。多謝。同一時間都講唔好意思，去唔到馬來西亞，我真係做咗200次啦已經。你嚟到呢度就得㗎啦。係啦，嚟到呢度得啦，係一定今日一定嚟。所以大家一定要支持啦，實習天使，因為 Tony 咧真係講到人一度嘅。好啦，你講先。我出席率都好高嘅，其實。但係我喺實習天使入邊咧，我最主要咧就係錯啦，同埋擘大啲隻眼咯。呢個係我最主要嘅職責嚟嘅，同埋鞭策班學戶。因為我係一個非常之灰同非常之嚴厲嘅一個資深護士啦。咁最主要嘅職責就係鞭策班護士天使，希望佢將來可以成才，成為一個白衣天使去守護啲病人啦。咁我覺得亦都係一個好好嘅故事啦。就算你無論一個人係有幾灰，你身邊總有幾位天使可以守護住你、愛護你嘅，一定冇問題。哦，好，咁啊，即刻請埋佢身邊嗰位天使啦，香香。我就係學習做呢個身邊嘅天使去守護住人啦。咁喺套劇裏面咧，我就係奇樂啦，咁即係奇人個女啦，所以我都有啲奇地嘅。咁我就屬於同呢一班學戶一齊跟住40 break 學嘢啦。咁喺呢個過程我就會同我哋嘅40 break 嗌好多交啦，因為覺得佢教我哋個方法係啱嘅。咁喺同時間咧就會有啲三角關係同阿 Moon 啦。咁我哋之前 best friend 就會有少少拗撬嘅，咁交俾你理解。阿妹啦，阿妹有咩三角關係咧？三個關係就唔係同洪永城嘅，咁咧同係啦，咁咧就係同阿 J 馮允謙嘅，咁馮允謙本身就係香香喺劇入面嘅男朋友啦，咁我哋之後就會有啲曲折離奇嘅關係，咁啊令到我哋可能會即係面臨絕交嘅危機啊，即係有啲決裂嘅，咁但係咧之後咧其實佢成日好似咧想害我哋咁啦，洪永城，咁但係其實佢心地咧佢係想係幫我哋嘅，咁同埋我喺劇入面個角色就叫做 Abby 啦，就叫做貞子，咁佢就好男仔頭啦，好爽啦，咁同即係我哋天使識6
真係好傻嘅，成個女仔。嚟，我哋期待你俾人中意啦。好 ，Jenny。你問我現實中會唔會中意陳康健或者呢啲蠢嘅男仔，我應該就唔會㗎啦。不過喺劇入邊咧，我覺得康健係一個好得人中意嘅，即係好貼心、好細心嘅男仔嚟嘅，係有啲蠢蠢地啫。咁但係我喺套劇入邊咧就係比較高傲啦，有少少初頭唔係好埋堆，但係到後期咧，咁我哋分析入邊咧經歷咗一啲嘢之後咧，我就同我哋嘅6位嘅即係 total 6位嘅學戶咧產生咗好好嘅感情。咁當然咧有一啲即係可能背叛啊，有啲唔好嘅嘢發生啦。咁最後我哋都會靠住我哋嘅友誼啦，同埋我哋嘅專業嘅精神咧，去克服咗所有嘢嘅。咁咧，我戲入邊咧就好唔鋸阿楊希嘅。我覺得點解佢要好唔鋸唔嘅？因為咧點解佢要做女神咧？點解高人少少就做女神咧？我哋個個都咁女神係咪先？所以咧我就會不停針對阿楊希嘅。多謝。咁 KT 又係咪唔中意女神啊？我唔係，其實咧我